坐吸塵機去遊車河。哇！呢個豬跑卡好有型啊！唔係啊，應該叫 Supercar 超級跑車。呢部跑車係個表哥買噶，配備咗 V 型10A 缸5000cc 嘅引擎，佢嘅動力仲有400匹馬力，最高時速可以達到300公里，好犀利啊！所以咧，我諗住用呢架跑車載大家遊車好啊！真係可以俾我哋坐啊！呢層當然啦，我表弟小夫成日得到你哋嘅關照。好啦，大家上車啦！好嘢，好嘢！我咁大個仔第一次坐超級跑車嘅啫。sorry，我係大雄。乜嘢啊？因為部車淨係坐到4個人，所以冇遇到大雄你坐。拜拜。小夫佢次次都唔預我嘅，算罷啦。我翻屋企睇漫畫。哎呀，啲漫畫咧，哎呀，係喎，冇幾耐之前啲漫畫俾媽媽抌晒啊，係偉人的故事嚟呀。好悶啫，都唔得意嘅，睇電視好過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請你慢慢咁吸氣啦。啊，係催眠術嚟喎。好啦，你已經變咗一隻好可愛嘅雀仔啦。啊！嚟啦，你就大力咁拍翼啦。吱吱，冇錯冇錯。吱吱，哇！完全變成咗隻雀仔啊！吱吱吱吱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係啊！係最精彩嗰陣先至壞噶。冇事啦。我翻嚟啦！點解咁啊？點解我成日都咁唔好彩㗎？大雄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冷靜啲啦。你冇得坐嗰架超級跑車，又唔可以睇漫畫，甚至連電視都冇得睇啊！真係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啊！其實件事都唔係你講得咁誇張嘅。死物催眠發聲筒，你只要用呢件法寶對住啲死物大叫，無論係乜嘢，就算係路上嘅石仔都一樣俾佢催眠到㗎。邊有咁荒謬嘅事㗎？嗰啲完全冇思考能力嘅嘢，根本就冇可能會俾人催眠到。就係得，所以先話佢犀利啦。即管用呢塊鏡試下啦。你係電視機，係電視機啊！真係播緊頭先嘅節目㗎！呢塊鏡已經變咗做電視機啦，咁又真係好得意喎！你仲可以用櫃桶啲手柄嚟轉台添㗎。跟住睇下下一則新聞。真係喎！好多市民哆啦 A 夢，借我用一陣啦。可以啊。代替搭車。係咪咩物品都有效㗎？係啊，乜都得嘅。你係本漫畫，係本非常之好睇嘅漫畫。真係變成咗非常之好睇啊！咁就好啦。係啦。你係部鋼琴，係部鋼琴啊！乜原來大雄你都識得彈鋼琴㗎咩？你係一部自動鋼琴，自動鋼琴。啊，好啦，咁就打掃下啦。好嘈啊！弊啦，咁會騷擾到鄰居㗎。快啲走啦！你走去邊度啊？你係樓下嗰層嘅窗，樓下嗰層啊！大雄，哎呀，奇啦！頭先我明明聽到有啲聲㗎喎。呢件法寶真係好好玩啊！咪住先啊，諗真下，我哋屋企冇鋼琴，亦都冇喇叭㗎喎。
咁頭先啲嘈聲到底係？你係一條電梯，你係一張單床，你係張冰氈嚟嘅。話時話啦，大雄佢走咗去邊咧？點解會咁㗎？完全冇辦法走落去頭先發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樣係唔係做得太過火咧？係咁，我哋而家點算啊？快啲逃走啦！坐超級跑車，坐超級跑車。呢樣嘢就係超級跑車。係啊，冇錯，你係超級跑車。坐住樣咁嘅嘢，一定會俾人燒㗎。絕對唔會俾人燒嘅。係乜嘢聲嚟㗎？引擎係30萬瓦特嘅摩打，最高時速係350公里。感覺真係好似坐住部超級跑車咁啊！我係超級跑車，雖然唔知咩名，但係好有型啊！呢部超級跑車果然好受大家注意喎！呢部咁嘅嘢係車嚟㗎咩？呢部車真係好犀利㗎，佢快過你哋嗰架車好多㗎。呢個大雄啊咁囂張，既然係咁就一決勝負啦！嚟啦，表哥，快過佢！咁啊，梗係冇問題啦。等陣唔得㗎，唔可以超速㗎。有啦，去嗰度就得啦。去學車中心嚟啊？冇乜 mood 喎。冇問題嘅，你係一個賽車場啊！犀利啊！好似一個真嘅賽車場咁啊！好啦，決勝負！唔好輸啊，哆啦 A 夢！爆喺我身上啦！表哥啊，佢哋追緊上嚟喎！你唔使驚喎，我會拋離佢嘅。哆啦 A 夢咁樣會輸啊！唔會輸嘅，加強馬力！行先啦！俾佢追過咗啊！好快啊！上啦，表哥啊，收拾佢哋！OK。咁你好危險㗎！喂，哆啦 A 夢！哎呀，咪咁啦，我睇唔到前面啊！正啊，正啊！唔好做啲危險嘅事啊！激氣啊！成日得咁矛嘅，哆啦 A 夢再加大啲個馬力啦！唔得啊！嗰個機能只可以用一次㗎咋。有啦！我叫法寶出嚟啦！我亂嚟啊！喂，嗰部紅色嘅車，你係一架垃圾收集車啊！你係架垃圾收集車嚟啊！好啦，就快到終點啦！哦，啊點解會有啲音樂盒聲嘅喂？啊呢啲聲我好似喺邊度聽過喎。我都係啊！啊！輸咗啊！點解停咗喺呢一度啊？係部車自己停喺度㗎咋？我等陣啊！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喂喂，你哋做乜嘢啊？啊呢啲
你真係好離譜啊！咁唔負責任嘅。啊！平時收垃圾嘅地點唔係呢度噶，你都離晒譜嘅，叫我山長水遠拎啲垃圾嚟抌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哋搞錯咗啊！嗰部車唔係垃圾收集車嚟噶。你喺度亂噏啲乜嘢啊？唔該你啊，自己睇下啦。係啦，快啲走！小夫嘅表哥，好對唔住啊！